Hello，大家好啊！唔知大家放假放成點樣呢？咁我就留咗個 long weekend 嘅，我19號同22號呢都請咗假，咁所以我連續4日假期，咁有一個好放鬆嘅假期。大家好，我叫 Turin，咁我中意寫作整理人生嘅。咁呢2日假期我做咗啲乜嘢呢？我就係喺度玩 Roblox。玩 Roblox 係一啲依家係喺小朋友世界之中相當受歡迎嘅遊戲。咁我就40歲之後先至開始接觸Roblox 啦。咁我發覺佢嘅 control 咧係好難去玩嘅。咁其實我細個後生嘅時候，我都有玩online game 啊嗰啲，我覺得應該難唔到嘅。但係點知一摸上手咧，係我連上下左右啊、前後左右我都去唔到。咁我就呢2日就玩緊一個好容易玩嘅遊戲咧，即係試咗幾個 game 之後咧，發覺我最容易玩咧就係 pick a fruit，咁就係採摘野果換錢，跟住換家私咁樣樣，用錢嚟買家私起屋啊咁樣，好好笑。咁係一個好簡單嘅玩法，但係淨係砌家私一下咧，啲上下左右控制咧都搞到我傻咗。咁我就好多時間都花咗喺玩遊戲度，咁同阿細仔一齊玩，咁大家都好開心，佢又好開心，阿媽陪佢玩，係啦。咁跟住玩下呢，其實玩下嗰時我都擔心緊啊，我會唔會為咗打機而荒廢咗我嘅其他事業啊、工作啦，或者係寫作啊，或者睇書嘅時間呢？咁但係我都冇理到啦，因為個 game 實在太好玩啦，因為好耐冇打嗰啲咁簡單嘅遊戲。冇理過，咁咪繼續玩咯。但玩下呢，我又個腦又諗到啲嘢，就係原來遊戲世界呢係點解啲小朋友或者大人會咁沉迷或者咁中意去打機呢？即係發覺有幾個 point 嘅，就係喺入邊呢，你遊戲呢係好安全啦，即係你死咗或者做錯嘢，其實冇 no big deal 嘅。我可能我就係買咗我買咗道門，點知我又轉個手唔記得咗安裝之前，我就賣鬼咗佢啦，咁樣蝕咗好多錢。但係其實 no big deal 咯，喺遊戲世界入邊，你揾翻嗰幾百個 coins 係好簡單嘅事。咁跟住遊戲世界入邊，你可以亂起屋啦，你起屋起到你中意點起都得嘅，即係唔使按地心吸力嘅規定，你可以突然間擺埲牆喺2樓入邊，下邊冇承托都得嘅。咁同埋1分耕耘1分收穫啦，你越採摘多嘢過嚟就越有錢啦。係啦，咁好簡單嘅遊戲 setting，同埋你好有掌控感同滿足感嘅。你當你起到一層樓出嚟之後，你就會覺得好開心，咁就會不斷想玩多啲。咁跟住呢，我就突然間有一個諗法，就係好似個人個神經系統切換咗模式咁樣樣。點解咁講呢？我以前近排寫作呢，係有一個叫考生模式，即係我哋呢啲乖學生呢，就慣咗我每次做一樣嘢就會即刻得到評分，跟住又即刻有反應，跟住我即刻要再 improvement 咁樣去做。咁直到出到嚟社會做嘢，我都係要有譬如 audition 啊，有上司嘅評語啊，我要得到上司嘅肯定啊，或者我做嘅嘢要 clear 噶個 record，冇任何錯漏啊，咁樣樣好在乎同事同埋上司俾我嘅評語，好緊張自己做嘅嘢究竟達唔達到 standard。咁擺喺寫作嗰度呢，其實我覺得自己都係咁樣諗嘅。譬如我寫每一篇文章，你好容易就會諗有冇 like 啊，有冇多人回應啊，有個接觸率有幾多啊，係啦，咁我轉換率有幾多啊，咁其實我之前呢啲我都唔識嘅呢啲嘢，我以前寫作嘅時候，一來未有 internet 啦，咁二來就係我越睇得多嗰啲marketing 啊或者銷售嘅影片呢，我就學會咗原來要有定位，原來要有 KPI 嘅，原來你要有幾多個 like， 或者你幾多個月要有幾多個 subscriber 你先叫成功。咁呢樣嘢就緊咁就落咗喺我個腦入邊啦，我自己都唔察覺，我就知道原來我要做到咁先叫成功。咁一直都寫，繼續 keep 住寫，我就知道我唔可以停。
我就係覺得自己我一停我就輸啦，我咩都冇啦，咁就逼自己寫，咁越寫就個人越焦慮啊！點解唔得嘅？點解唔得嘅？咁跟住竟然玩一個遊戲，另外轉換咗個心態，就係我個神經系統不斷就俾我壓迫住，又話你要成功啊，你要有 like 啊，有 subscriber 啊嗰啲先至叫有寫得有價值，唔好嘥時間啊咁樣。但係原來呢，玩完個遊戲之後呢，就令我個神經系統可以切換到去玩家模式，個放鬆咗，同埋唔需要咁緊張所有嘢。就係要有安全感地去寫。其實寫即係而家大家都知道，其實冇乜人睇啦，咁亦都冇乜人聽 podcast 啦。其實我講乜都好自由嘅，我唔使去迎合某啲讀者嘅要求，我只係不過好純粹咁分享我自己想寫嘅嘢，係啦。咁所以跟住我就即刻，即係我一個月之後冇更新一啲長嘅文章噶啦。咁但係我琴晚就可以開始寫翻我想寫嘅嘢。例如媽媽啦，最近嗰個韓國嘅頒獎典禮啦，好多嘢想寫。咁但係我就之前會卡住，其實好多嘢都人哋寫過啦，人哋就咁喺 Threads 度都表達過啦。咁我就卡住咗啦。咁我寫咩好呢？寫唔寫好呢？點樣寫好呢？咁但係而家其實都冇所謂啦，一來人哋唔會 care 你寫唔寫，二來呢個都係我自己 personal 嚟嘅 record 嚟噶嘛，我自己個人嘅感受一個記錄，咁冇理由唔寫噶嘛。咁我琴日就寫咗一大篇出嚟，咁我會再執一執，我就可以擺上去。咁呢個 keep 住寫咗嘅 momentum 呢，其實係對我嘅冇啊，我係一個習慣咗嘅 momentum，我就要寫嘢，我先至會釋放咗自己嘅心靈垃圾落去。咁同埋而家就要再做多步，就係釋放完之後唔好俾自己壓力啊！冇人睇，寫嚟做乜嘢啊？即係唔需要咁諗咯。只不過你係盡量繼續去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就得咯。係啦，咁所以發覺做一種新嘅嘢，去一個安全嘅模式，令到你個神經系統感到安全咧，咁令到你現實生活中所有嘢咧都會變得安全，因為你個神經系統係唔會分開噶嘛。咁我係用咗好多時間去學習嗰個 robot 係點樣玩嘅，即係上下左右點樣轉鏡頭控制。咁嗰個好有趣，同埋你去 explore 一個新 game 咧，即係你啲地方全部未去過啊，唔知點玩啊，唔知邊度會跌啲生果落嚟啊，點解會跌啲其他係 spec 嘅生果，你又會有特別嘅嘢去買啊咁樣樣。咁呢個過程係非常之有趣，咁令到我神經系統真係可以放鬆落咗嚟，咁我就可以應用喺我寫作方面。其實真係唔需要太過緊張所有嘢嘅反應，只不過你真係要繼續做你要做嘅嘢，咁仲有一日你會知道條路點樣行咯。咁如果你同樣跟我同一樣，都係成日都批判自己啊，去 judge 自己做得每個 step 做得好唔好嘅時候呢，就不妨去抌自己去一個安全模式嘅環境入邊去做嘢，咁就會放鬆好多，同埋個人唔會咁焦慮咯。係，咁希望大家都分享下你最近又做到啲乜嘢令你好開心，唔需要太 care所有嘅 judgment 嘅嘢俾我聽呢。好，今日就到此為止，下集再見，拜拜。